Hello， 我係 Jolin 啊！而家咧我實身處喺咧高雄火車站啊，買咗車飛咧，準備搭火車咧去嘉義啊！我哋出發啦！我哋到嘉義啦！我哋喺全家便利店嗰度咧列印翻我哋喺台灣好行嘅巴士飛，準備聽日上阿里山用啊！啱啱印咗車票之後咧，而家就行去文化街有個夜市啊，不過而家先4點幾，唔知有冇開。不過冇乜地方做第一日嚇，咁聽日我哋先上阿里山，而家周圍行下咯，好多好耐以前嘅建築啦，然後咧有啲店鋪咧啲門面又整到好似好有日系嘅感覺。嚟到文化路夜市啦！呢度咧比我想象中熱鬧好多，雖然而家5點都未到咧，好多檔口已經開咗啦。我哋頭先行嚟嘅時候咧，嗰啲街咧其實就比較靜，冇乜人。嚟到呢度簡直係兩個世界嚟嘅。行下睇下咩食先。台灣嘅地瓜球咧就食過啦，七彩嘅咧我第一次見啊。咁佢呢檔咧就買唔同顏色㗎啦。咁啊，今次係顏色係隨機嘅，佢有名嘅叫做奇妙仙子。佢係唔同顏色有唔同材料嘅喎。不過我其實食唔到，總之係地瓜味啦。林聰明砂鍋魚頭，好多人排隊買外賣，係好香啊！聞到陣好似臭豆腐嘅味。熱辣辣嘅砂鍋魚頭煲就嚟咗啦！呢個係2至3人份量嘅，我唔客氣啦，開餐啦，因為佢好熱啊！呢個砂鍋魚頭除咗有魚頭之外咧，就有炸枝竹啦，有木耳絲，有豆腐，同埋有個好香嘅沙爹湯啊！趁熱食啦，我哋晚飯之後咧，嚟到文化路夜市行街啊！呢度賣夜晚咧就會變成行人專用區，又唔會話好似日頭咧咁多機車、電單車經過。呢度咧真係越夜越繽紛啊！好多檔仔喺度賣嘢食啊！行完夜市咧，就沿住呢條路仔行返酒店。早啲瞓，預備聽朝我哋就會早起身坐車上阿里山。早晨啦，今日咧就喺嘉義市嘅第2日啦。咁朝頭早咧，我哋喺7-11咧食完早餐咧就會退房，然後咧就坐車上阿里山。我建議如果想上阿里山嘅人咧，應該係要訂咗位先，因為咧我俾大家睇下條龍係好長嘅。如果冇訂票咧，就要等訂咗位嗰啲人上晒車之後咧，就係拍卡上車啦。咁如果冇位咧，就要等下班噶啦。旅遊巴停一停咧，可以有個洗手間俾大家去啦，用個便利店嘅洗手間。咁我哋仲有大概1個鐘頭咧，就到阿里山啦。我哋嚟到阿里山啦，呢個就係阿里山轉運站。而家咧喺我前面咧就係入園嘅門口啦。企定定喺遊客中心咧，就等酒店車嚟車我哋去酒店咯。接駁車嚟啦，上車。嚟到酒店咧，做咗預先登記咧，雖然未有房，咁我哋都放低咗啲行李咧，預備咗個便當就而家坐喺度食啦。呢個就係我哋嘅午餐咯，就係頭先7-11同買嘅。食完嘢之後咧，寄咗我哋嘅隨身行李咧，我哋而家就去行一陣啦。唔係呢啲啊，唔係好㗎。
行緊去姊妹潭。呢個就係受震宮。喺我前面呢，就係一棵好巨型嘅神木。呢棵巨木呢，就係28號巨木啦。咁就6分鐘就落車啦，嚟到阿里山車站啦。個顯示牌咧顯示阿里山頂呢個位置咧係有10度㗎。唔怪得知頭先火車站出嚟嘅時候咧，即刻覺得凍冰冰啦。晚飯嚟到呢一個停車場附近嘅餐廳，我哋買卡 menu 有啲咩食？套餐嘅火鍋咧都有啲熱炒啊。2人套餐嚟講咧就係880蚊台幣，咁即係200零蚊啦，咁每人100幾蚊。頭先坐酒店接駁車咧經過有個類似集中營啊，咁我哋而家睇下嗰度仲有冇嘢食咧，因為頭先見到好多人喺入邊坐喺度食嘢，有食麵嘅水餃、牛肉麵。我哋咧嚟到呢度熟食市場咧，叫咗個滷肉飯啦、控肉飯啦，同埋佢話現磨嘅華沙比豆腐，同埋阿里山點少得飲佢哋嘅阿里山咖啡啊！今晚要補給嘅嘢食咧，就會喺呢一間全台最高嘅7-11度買晒去。我哋首先買聽朝嘅早餐，凍冰冰食咩做早餐啊？梗係杯麵啦！呢度有不停補貨、源源不絕嘅杯麵啊！其實係職員好勤力咁係咁補貨，先會有呢一個杯麵場喺度出現。你睇，不停補，因為好多人買，好受歡迎㗎。喺七仔補給完之後咧，就坐喺呢個停車場側邊個位置咧，就等車嚟接我哋翻酒店啦。而家阿里山呢一度咧，只係得10度度啫，所以我買咗支暖嘅嘢飲，除咗可以暖胃之外咧，暖下我隻手啫。